今日抄唔到功課咧，邊個都唔使旨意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租進設計師阿 Sam。喺粵苑230尺2至3人單位，行埋嚟，靜雞雞同你講呢種細嘅單位咧，點樣又做到有房啦，又有梳化區啦，又有食飯區啦，仲有個咁靚嘅獅子櫃喎。獅子櫃有高身櫃、鞋櫃，仲有張凳可以坐喺度換鞋。哇！外出啲衫仲可以掛喺度喎。呢個位咖啡機啊，飲水機，仲可以插埋電。唔夠電位啊？電力軌道。間咗房之後，個廳係咪仲好光猛呢？因為我哋有一門到頂嘅趟門，全玻璃，更好將室內嘅光線引入室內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4x6尺嘅油壓床，床頭衣櫃。但係呢個衣櫃呢，做完張床之後，佢個深度係唔夠嘅。正常嘅 size 嘅衣架呢係擺唔落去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床頭櫃呢就做咗個標準衣櫃啦，600深嘅就可以掛衫啦。咁啊呢度呢，仲有個床頭櫃喎，可以擺手機去插電啦。下面仲有櫃桶添。喂，阿 Sam， 條片都分幾鐘嘅喎，完㗎啦。我哋仲有廚房廁所啊嘛，我哋下集見啦。